如果唔係紅到香港，我都唔知原來屋企附近有間咁厲害嘅鵝肉專門店，門口仲有隻鵝同佢一齊打卡添。呢間係米芝蓮餐廳嚟㗎，門口就可以睇到晒佢哋嘅招牌菜。入到去會經過一條古色古香嘅通道，行上樓梯都有阿鵝歡迎我。多人食嘅話有大台，人少少嘅話都有細台。喺自助醬料區仲有鵝肉尖醬同埋鵝油辣椒，中意食辣嘅朋友就唔好錯過。鵝油飯睇落靚辣辣，聞落仲好香添。鵝油飯好邪惡，但係好香好好味。我只係嗌咗最細份220蚊台幣嘅鵝肉，就有數唔盡咁多塊啦。搭起上嚟啲肉好嫩滑，煙燻味同鵝肉好夾，肉質軟腍腍好多汁，一啲都唔韌。呢個鵝肉真係好好味啊！黑胡椒檸檬香腸，加咗黑胡椒嘅香腸好香，再加埋裏邊嘅檸檬味同埋蒜片，好好味啊！台灣人一般會將香腸同埋蒜片夾埋一齊食，咁樣就唔怕油膩啦。喺香港叫潤，喺台灣叫做鵝肝。台灣人仲會配埋呢啲酸菜同鵝肝一齊食，咁就會冇咁油膩啦。鵝肝滷得好入味，90蚊台幣就有咁大碟啦。中意食鵝腸嘅話，呢度仲有好多其他鵝腸嘅選擇。通常嚟親台灣呢啲鵝肉專門店、鴨肉專門店都會見到呢個好得意嘅名下水。下水其實簡單嚟講，即係內臟、牛雜、豬雜、鵝雜呢一啲都叫做下水，所以會有炒下水、下水湯呢啲菜式。咁得意嘅誠意奶茶，我從來都未見過。呢度仲有台灣特色嘅玻璃杯，有啲介乎於港式奶茶同台式奶茶之間，有港式奶茶嘅茶味，又有台式奶茶嘅牛奶香濃味。我幾中意呢個 mix 嘅奶茶。眼闊肚窄食唔晒都唔緊要，因為有自助打包台，裏邊有袋有盒有橡筋，可以自己攞。頭先支大奶茶比較貴啲，要台幣120蚊，即係30蚊港幣。如果唔計支奶茶嘅話，我落樓只係375蚊台幣咋。非常推薦大家嚟食阿成鵝肉，經濟實惠又好味。